到第3題啦，咁而家就講緊啦，公園裡面嘅旅客咧，嗰個嘅逗留時間咧，就依循住一個平均值係 μ 咁多個鐘嘅概率分佈啦。咁啊，隨機揀一個49名旅客嘅 sample 啦，就話以呢一個 sample mean 同埋呢一個嘅 sample SD 咧，嚟為翻呢一個 μ 去建立一個95% 嘅自信區間咧，我哋會得到就係4.362至5.538。A part 就咁揾翻嗰個嘅 sample SD 出嚟嘅。咁 A part 嚟講，你第一樣嘢會揾到嘅就係呢一個嘅 sample mean 先啦，因為 sample mean 咧就會係呢一個嘅4.362加5.538除2嘅，咁你會計到係4.362加5.538除2咧，咁係4.95嚟嘅。咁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考慮翻就係呢一個嘅自信區間嘅闊度噶咯喎，咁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嘅2乘翻咧。咁因為佢係95% 啦，咁95%大家望翻即係查表就查翻4750啦，咁應該會望到係呢度啦，咁就係 1.96 嚟嘅。咁所以就會2乘翻 set value 1.96，然後就乘翻 SD。咁啊 sample SD 咧，我哋可以 let 翻就不如 let 翻 SD 啦，就 be 啲sample SD 咁樣。sample standard deviation。咁所以就會係再乘翻 SD 除翻開方49咧，就等於翻係佢嘅寬度啦，即係5.538減4.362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計到啦，5.538減4.362乘翻7除2再除 1.96，咁我哋會計到個 SD 啦，就係2.1嚟噶啦。咁啊成功咧做到個 A part。